需要抹啦，係咪？係因為個誇張嘅。呢啲先知點解人哋要俾人工。我哋可能都升起部車喺下邊放油，因為譬如出邊有啲升起部車就講喺出邊傳油咧係唔乾淨。係。咁我哋升起部車喺個底度放，咁咪應該係會最乾淨。即係咪會嗰啲舊機油會完全排放落嚟咧？亦都唔可以講係完全，但係仲可能。都係喺個車底度放咧，就會最乾淨咯。即係譬如喺上面啜嘅，始終佢留低喺個油底度嘅都會有好多。呢個都有少少。個油架喺個底度嘅。如果譬如好似出面有啲喺上面換嘅。咁加咗清洗劑同埋唔加清洗劑去排放個油，即係喺個油邊咧，一定會冇咁熱㗎啦。咁但係譬如有啲油泥，就咁放嘅解油皮都要過一清㗎嘛。咁佢嘢咧就可以快啲油，跟翻舊解油一齊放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油泥越積越厚咧，咁啊可能大食啊。啲油啊，我買個蓋其實啊係好易嘅，舊嘅解油嘢係。咁其實可能放出嚟都有少少會留黏住咗喺個計程室入面。咁如果加咗個洗計度咧，就可以用快到佢，就可以快流快出。我都包埋㗎啦。正廠嘅零件就有埋呢啲咯，就冇上面啦。咁起碼。我哋都樂意嘅正廠，因為我幫你換完油，跟住漏油，我都要幫你搞翻㗎啦，係咪？所以我都盡量係用正廠嘅。咁但係譬如有啲車，咁價錢方面咧，如果係貴少少咯，但係要我翻手做多次都唔知咩價錢啦，有保障啲咯。係。咁但係又唔係個個會咁樣做咯。好多車房慳得20蚊20蚊㗎啦。不過如果長遠嚟諗係少啲手尾跟嘅喎，如果係真係即係咁嘅理念嘅話，我試過發啦。咁但係有啲車款係真係冇嘅，好難訂嘅，又或者真係要去外國 eBay 先至有嘅，咁冇辦法咯。去呢度一路就滴，我哋會滴到去清晒先至再收翻實佢嘅。係，通常呢個時間要幾耐咧？唔定㗎，即係唔同車有唔同嘅事。我哋都係等㗎啦。咁呢啲基本車底檢查咧，通常會揾到啲咩症狀咧？譬如睇下胎會唔會到期啊，主要都係呢啲咯。睇咁嘅懸掛系統啊，有冇漏油啊，啲油骨好輕啲塵咁有冇爛啊？跟住最主要我哋會睇下俾皮會到期未咯。即係譬如俾到期就會提一提個客，喂你到期咯喎，咁你需唔需要幫你換埋啊？我哋都冇收費嘅，咁基本啫。因為反正我升起部車等啲油漏，咁幫你車睇一睇都好少事嘅。通常都會即場同嘅車主去溝通，話你睇到嘅。咁如果佢有需要，咪幫佢搞埋咯。咁有啲話譬如我唔係喎，我想試啲先，我哋都。好，好似呢部咁樣，個車主都要求我哋幫佢睇晒冇其他嘢啊，咁樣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睇，佢起頭尾都全部都變形啦，我哋都留喺度都要換嘅。因為呢部車都唔係舊，佢大約4萬零公里到啦，但係冇乜點保養過，因為個車主太忙，所以冇點保養。佢都係今次第一次來呢度。但係佢係我舊客嚟嘅，舊啲車我都係跟嘅，所以呢部車佢都順路，所以落到嚟話，呢啲波箱尾架呢啲全部都
全部都換晒，所以都會幫佢做好多嘢啦。好。